只要你喺評論區打出我要抽獎呢兩條高端三星柱同埋呢3粒軸承，就係你哋噶啦！散啊！嘿，精神兄弟，隨住新國標電雞嘅日益壯大，咁好多嘅廠咧都投身躋身於發展新國標嘅配件上邊，但係佢哋一個錯誤嘅角度咧就係咩啊？捲啊！佢捲嘅係質量，捲嘅係價格。咁啊，好似依家啲三星柱，你點做？佢用高密度鋁，始終個韌性啊，因為我哋日行嘅話咧，經常過坑過氹，你嘅三星柱個韌性始終唔足。咁有冇一啲高端嘅三星柱面世於俾大家去選擇咧？咁今天 CBD 它攜着好的質量來了，兄弟們，過嚟了解下呢一條三星柱。呢條三星咧，點解今日要過嚟吹一吹佢，或者傾一傾，等大家對電雞配件多一個選擇。首先佢細心到連中軸配埋俾你，螺絲配埋俾你。我覺得佢最誇張嘅係，連龍頭螺絲都幫你選配好啦。三星柱嘅限位乜都有，一應俱全，而且佢嘅軸承仲要跨啦啦嘅效用。咁點解講佢呢一條三星柱呢？因為我覺得如果你話一台電雞，我哋經常性去過坑過氹嘅話咧，呢一個位置係好容易咧就會有蝕位有虛位。咁而呢一條咧，佢個韌性夠，佢全部係定製嘅。佢呢一條主鋼咧係用45號嘅精製鋼材，而呢一條立柱係用40嘅 CR 密鋼。成條鋼咧，佢配合得韌性十足，即係話你過坑過氹就唔會咁容易蝕喺呢一個位，就唔會咁容易蝕。咁今日呢一條三星好唔好用？首先係讓我自己嘅粉絲，讓你們線上者先試用，只要喺我嘅評論區扣我要參與 CBD 啊，就抽獎就 OK 啦。咁啊，呢兩條咧就係我向廠家申請兩條。俾我哋嘅粉絲去進行試用，你溝就可以抽獎啦。都係嗰句，得兩條，太少啦。好多人咧就會覺得落空。咁我另外咧自己再送多3套嘅壓力軸承出嚟，總共就係5個產品去進行抽獎俾大家。咁啊，大家從嗱嗱聲轉發俾你嘅朋友仔一齊參與，我要抽獎 CBD。